我哋總以為人生漫長，來日方長，但係算一算，只不過係短短嘅3萬日。歲月從來都唔會為邊個而停留，光陰喺日出日落之間就悄然流逝，不知不覺就錯過咗好多嘅風景，亦留下咗諸多嘅遺憾。嗰一啲未嚟得及講出口嘅牽掛，未有好好珍惜嘅陪伴，未勇敢奔赴嘅熱愛，回頭再睇嘅時候，早已經成為咗翻唔到轉頭嘅過去。過去嘅遺憾冇辦法改寫，未來嘅未知亦難以預判，唯有當下嘅每一分每一秒，先至係我哋能夠真正緊握嘅時光。我哋冇必要沉湎喺昨日嘅懊悔，嗰一啲錯過嘅、失去嘅，就由得佢隨清風消散。與其抽住過往唔放，倒不如學會釋懷同和解，將遺憾化作前行嘅力量。冇必要焦慮於明日嘅迷茫。未來如果我哋藏喺每一個當下嘅付出裏面，腳踏實地咁做好眼前嘅事，用心過好每一日，咁樣就係對未來最好嘅鋪墊。生活嘅美好從來都唔係喺遙遠嘅憧憬裏面，而係藏喺平凡日常嘅細碎溫暖中。係清晨一碗熱燭嘅煙火，係午後一縷陽光嘅溫柔，係家人相伴嘅安穩，摯友同行嘅歡愉。呢一啲看似尋常嘅瞬間，就拼湊起生命最珍貴嘅模樣。學會慢落嚟，用心感受當下嘅每一份心動，認真去對待遇見嘅每一個人，好好咁把握手中每一件事，唔辜負清晨嘅朝陽，亦唔浪費傍晚嘅餘暉，將每一個平凡嘅日子都去過得熱氣騰騰，將每一段相似嘅時光都藏入去記憶嘅深處。人生冇重來嘅機會，每一步都係獨一無二嘅旅程。歲月短暫，世事無常，唔好等失去嗰時先至懂得珍惜，亦唔好等錯過先至覺得遺憾。願我哋都能夠放下過往嘅包袱，卸下未來嘅焦慮，心懷熱忱同埋感恩，認真咁活在當下，不負時光，不負自己，且行且珍惜，將餘生嘅每一日都會過得有滋有味，不留遺憾。